嚟到堅尼地城站嘅 C 出口，C 出口一出嚟，側邊有條樓梯上，就會去到小紅書嘅景點啊！哇，已經好多小紅書出現咯。今日係10月1號國慶啊，唔知會唔會特別多人呢？嗰個打卡位。真的就把飛就把這個牆飛上去。哇，好多講國語嘅人。好。穿入呢個球場，原來係要再上一級嘅。啱啱打完風，啲樹唔知有冇事咧？呢度好多老樹㗎，老樹盤根。哇係！海邊係冇可能冇人㗎嘛？係咪先？成為景點之後，我都冇嚟過呢度。我知道，就是半個小時。係啦，嗱，嚟到球場呢個位啦，有啲紅帶喺度，方便維持下秩序。好搞笑喎！這邊廂就照打波，那邊廂咧就照打卡影相，就係呢個位啦。哇，冇錯啦！哇，係幾多人打卡，就係要影呢個壓縮咗嘅海景啊！壓縮海景。今日咧我就冇帶啲長焦距嘅相機嚟，就做唔到個效果俾大家睇。睇唔到。哇，好熱鬧啊！陸陸續續都仲有人加入啊！Meanwhile，美菲閣就有個美菲閣商場喎，裏面好似幾 old school 喎，入去睇下咯。哇！有理由相信我係細個嚟過嘅。無一幸免地都要有啲夾公仔機嘅鋪頭喺度啦。哇，好多賴布布，影緊啲賴布布先。好，最中意行呢啲民生小店嘅商場。哇，文具鋪啊，文具鋪。中間，咦？我相信，原來出邊仲有嘅。行咗呢條巷睇下先啦。就快中秋節啦，所以就有啲應節嘅燈籠喺度啦。燈籠360。好，盡頭啦！呢度係洗手間，小姐服裝冇開，改衫都咁大間喎，勁喎！我見到右手邊做嘢發掘嘅，好轉出去。咩嚟㗎？辦館喎。蛇鬥茶記啊，犀利犀利！哇，呢度好有印象啊我。望下呢邊先。
會。呢個商場嘅特色咧就係中間有啲咁嘅巷喺度嘅，好得意嘅。所以我細細個嚟過，好有印象。好，行到對面係咩？對面都係另一個商場咯。士美菲路，我另一邊，我哋頭先係我哋話。頭先我哋就係呢條巷出嚟嘅，好過癮啊！呢個門口，美菲國商場，唔好意思。好。士美菲鍋係嘛？翻新咗啦啲嘢已經。哇！冇咯，百佳盡頭。哇，超大間百佳喎呢度。試唔試出去探索？都幾少鋪嘅啫喎呢度。誒，我哋係喎，頭先落咗嚟呢度喎。呢度焗啫，出翻去就好啲噶啦。所以咪話商場唔使焗咯。哦。歡迎分享、讚好、留言，當然係最好嘅訂閱埋我嘅頻道啦。歡迎加入會員支持本頻道營運，亦都可以 Super Fans 請我飲杯咖啡㗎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